轉睇下颱風羅莎啦，繼續靠近華南沿岸，1號戒備信號仍然生效。下晝6點，羅莎集結喺香港東南偏南約270公里，向西或西北偏西移動，橫過南海北部。天文台會喺今晚考慮係咪需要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江川報導。颱風羅莎逐漸從東面靠近，但本港嘅天氣未受太大影響。喺尖沙咀碼頭海面平靜，風力未見明顯加強，市民都照常外出。天文台指羅莎喺今晚至到聽日嘅朝頭早最接近本港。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咧，羅莎咧會係喺今晚至到聽朝早咧，會喺香港嘅南邊，大概係250公里咧，係至到300公里啊，處徘徊嘅。嗱，所以咧佢咧係對香港咧係仍然有威脅。天文台咧會係視乎本地嘅風力變化，係考慮係咪需要喺今晚晚間嘅時間發出3號強風信號嘅。天文台預測今晚同埋聽日大致多雲，有幾陣嘅驟雨。展望未來1-2日嘅天氣仍然會受羅莎影響，風勢幾大同埋有雨。到下週中羅莎遠離，本港嘅天氣先至會好轉。亞洲電視記者江川報導。